書居來有翻咗有啲歐肉啊，其實翻咗一段時間噶啦。咁啊，呢一批咧就應該係最後一批歐肉嚟噶啦。咁啊，有細粒噶啦，最細咧就有呢度呢4粒嘅。咁啊，成批貨嚟講咧，全部都係南非老油料嚟噶，老礦。咁啊，呢4粒咧就至細啦，好似一隻細牙仔咁樣啊。佢價錢上咧，俾大家睇個價位先。細粒就唔算好貴嘅。細粒咧，價錢就690蚊起啦，750、800、850咁上下啦。呢個老礦書區來嘅歐肉嚟嘅，嚟自南非。歐肉嗰個形態咧，好似一個逗號，有陣時我哋簡稱咧都叫佢做一個逗號。佢嗰個形咧，相傳佢最古代嘅時候咧，佢係應該嚟自中國一個太極嘅符號嚟嘅。兩個拍埋一齊咧，可以拼埋一個太極一個陰陽一陰一陽嗰個圖案啊。其後慢慢演變咧，就傳咗去日本。做咗日本嘅3大神嗰個叫咩？鎮國神器啊，係啊，鎮國神器。帶咗上身咧，即係睇翻過往嘅歷史啦。日本都係戰鬥國家咁樣啊。好多士兵咧，以前咧就帶咗個歐肉上身咧，就增強咗佢嘅勇氣啊，上戰場嘅勇氣啊。所以咧就形成咗變咗係佢哋日本國家嘅一個鎮國嘅神器係啦。實質嚟講咧。呢個圖案咧，其實就嚟自中國嘅。有朋友咧就中意，譬如一對情侶啊，或者夫妻啊，中意買兩件，形成一對。你一件我一件，咁拼埋一個八卦，一個太極符號，可以拼埋一個圖案嘅。其實呢個就睇你自己中意嘅啫。呢批都好靚嘅，當中咧亦都有皇家紫色。呢粒咧就深紫接近皇家紫嘅色噶啦。呢粒價錢就2380，放喺度。我喺度打橫咁樣掃過去，等大家睇下嗰個顏色上有邊一粒係合你眼緣。一度掃過嚟，見到啦，好似呢2粒係應該係同一嚿料開出嚟嘅，係咪啊？呢一粒咧深紫紅色，佢呢個紫紅咧就等於我哋原石咧有一隻紫紅色嘅料，就係呢隻紫紅啊。呢度咁樣攞原料啦，攞一嚿切一嚿出嚟，切做一個歐肉嘅形態啦。本身咧就唔好理佢歐肉嗰個歷史嗰個意思喺度啦，我哋唔好理佢。總之咧，佩戴一粒吊墜喺身咧，其實係直接加強咗心輪嘅氣場。本身戴個吊墜咧個作用咧，其實就愛嚟鎮住個心輪啦，個人就定驚啲啦，冇咁容易嚇親啦。即係好似啲小朋友啊、BB 啊，啲家長有陣時會買個玉佩啊，俾佢哋戴，因為佢哋容易個氣場弱啲咧，唔夠強咧，就少少聲啊，就會嚇親嘅。本身戴個吊墜喺身度咧，就係有呢個作用啦。舒區來有舒區來嘅作用，令到你嗰個心輪嗰個位置咧，嗰個輪脈咧，其實更加暢通啲，係啊。尤其是譬如話對應翻你心輪有陣時有啲心口上有啲神經痛啊、心口翳悶啊、緊作痛啊，一個舒區來嘅吊墜咧係直接到位，幫你鎮住嗰啲位置嘅痛楚嘅。尤其是有陣時有啲朋友咧話心口皮膚位置，即係心口位置有啲皮膚病啊，但係個舒區來嘅吊墜咧，亦都可以加強翻你心口嗰個位置咧嗰啲細胞更新啊，自己即係調節翻你嗰個身體免疫系統咧，令到啲細胞咧自我更新、自我調節嘅作用咧，令到你嘅皮膚啊、腐爛啊、皮膚病嗰啲位置咧，其實會更加容易康復嘅。但係呢個作用咧，一般嚟講咧，我哋要個能量去加強到身體個免疫系統，令到佢個細胞自我修復個作用咧，其實要時間俾佢嘅，唔係話我戴1個禮拜、2個禮拜就即刻好翻嘅，起碼要2-3個月嘅。所以如果你有心真係想去改善身體嘅情況咧，佩戴舒區來咧，你改善身體嘅情況嘅時候咧，要俾時間佢，預2-3個月啦。2-3個月咧，你會有明顯嘅轉變。如果你係身體有啲明顯嘅痛症嘅，如果痛症咧個反應就比較快啲嘅，冇咁痛啦，舒緩咗咧，係啦。尤其是你心口痛啊嗰啲位置咧，一戴咗上去咧，好快有感覺舒服晒咁樣啦。除咗歐肉舒區來吊墜咧，原色有好多，影唔晒，數之不盡。有興趣嘅朋友咧，上嚟睇下我哋嘅現貨啊。同埋舒區來咧，始終都係嗰句啦，佢存在有色差㗎。拍攝嘅時候咧，紫色係好難影嘅。你鏡頭下嘅紫色咧，可能偏向深色或者冇咁黑啊，或者點樣嘅。因為個客人嘅手機啊睇或者個 mon 睇嘅顏色咧，光暗調節都唔一樣啊。所以保證唔到你冇色差嘅存在。所以睇實物啦，好多時咧實物同你睇喺鏡頭下望落去咧，點解顏色上原來有啲唔同嘅喎？就因為本身紫色係色差比較大啲嘅。
嗱，好似呢度有5粒，呢5粒咧都係同一嚿料開出嘅。呢5粒佢嘅料咧，佢都係啡紫紅色嘅，即係好似呢一嚿咁樣呢一部分咁樣咯。知唔知啊？咁攞幾個位置出嚟，咁切咗愛嚟做勾肉咁樣咯。好似呢嚿原料，呢嚿就唔使過萬嘅。呢嚿咧咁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呢度開到6粒度啦。保守嚟講，6粒比呢個再細啲嘅，係啦。咁即係開到呢度5粒噶啦。即係佢如果呢度呢5嚿料相信同一嚿料開嘅，佢成嚿未開嘅時候嘅原料咁差唔多可能咁大啦，咁上下啦。呢個芫茜咧就好在咧，佢長條型揸手。如果你係有個能量治療上去改善身體嘅病氣咧，呢啲一件咧好好用嘅。係啦，有興趣朋友聯絡原色啦，原色雪區內係存貨最多嘅一間水晶店。